大家好，我係天然小龍。今日咧，我哋嚟玩荒野亂鬥。佢喺我哋啱啱嘅香港時間晏晝4點，就更新咗新嘅賽季。我哋新嘅賽季係美好超新星。今次可以攞到嘅造型啦，就係啦美好星戰士史派克啦，同埋我哋嘅虛空格雷特。跟住啊，而家我哋呢個賽季咧就多咗一個新嘅寶物之星。嗰個新嘅寶物之星就係我每日獎勵嘅第一個同最後嗰一個。佢個名咧就叫做超新星之星。佢咧個概念就大概好似嗰個惡魔寶物之星同天使寶物之星咁樣，都係有分大中小嘅。因為我哋超級任務裏面可以而家第一日可以攞到9個超級任務，如果自己計嘅話。好啦，我哋今日再嚟玩下呢一個有個特殊模式係超新星水晶。如果我哋個英雄啊執到超新星水晶咧，就會釋放出英雄嘅潛藏嘅力量，亦即係變成我哋今次嘅斯塔洛娃、碧兒、安柏、豬豬或者史派克嘅。當然佢哋亦都有唔同嘅嗰個水晶啦。好啦，呢個地圖係石場亂鬥。咁我哋就嚟玩下艾迪加，因為佢都最近出咗個DLC，其實已經唔係最近，所以好，我哋順便嚟開一開一個先。我哋嚟睇下我哋今日個運氣點樣。佢就係一個即係好似我哋嘅惡魔同天使寶物之星一樣，都係我今次開到大嘅，開到個武裝配件。好啦，我哋開始。我幫人發咗呢個埃爾達先，睇有冇機會得到個水晶，因為美好星水晶。我而家同意，因為有一個係豬豬嘅，豬豬就係個子彈會3連。OK， 又係一粒大嘅。即係佢呢個超新星寶物之星，超新星係有機會抽到吊Itching for a new skin. 超新星之星裏面咧仲可以開到一啲升級嘅道具嘅，跟住啦升級咗之後啦，就會有嗰個升呢啦，可以抽到5隻嚟升呢嘅。一開始係11呢，跟住我哋仲有個活動就係擊敗我哋撳咗落去嗰個 Star Nova 嗰度，跟住啦我哋就一入到去啦，就會見到有斯塔洛娃、碧兒、安柏、豬豬同埋史派克嘅樣喺度嘅，跟住咧仲會見到右手邊有一個虛空專者芬克斯嘅，跟住咧我哋咧就需要抽超新星之星嚟攞雙學去嘅，咁樣啦每次升級啦就可以用呢一個嗰個特定角色嘅攻擊，跟住咧我哋就如果打贏咗，擊殺咗我哋嘅虛空專者芬克斯之後啦，我哋咧就可以攞到佢嘅造型。咁呢一度就係展示造型嘅。好啦，我哋都係嚟玩下亂鬥足球啦，普通模式都會有，係幾好嘅，我覺得。
所以今個賽季最期待係佢嗰個 boss 戰咯，因為佢個 boss 戰我感覺真係超級好玩。好啦，有大米安難打。但係我見唔到我個位置，其實艾迪加係黑仔佢搞嚟。今場一個超生2分鐘。哈哈，今次就變成艾迪加過牛，另一個加里特，非常嘅痛苦。有碧兒係嗰個咁我哋而家就不如直接快轉到我解咗我嘅第一個超級任務先啦。好啦，我解超級任務係黑藍仔，你咧？我覺得呢個賽季都幾好玩，官方仲有部片，你哋可以去睇一睇。翻嚟，好啦。我哋就開啦，因為呢個大，應該係大。OK，呢邊我哋都係，首先每一呢個高機會係大咗5個，即係我夠新嘅，呢個唔可以大，又有3個超級人物，120傷害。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嚟玩到呢度啦。我感覺呢個賽季係一個非常好玩嘅。好啦，我哋呢個賽季就玩到呢度啦，暫時第一日就係咁啦。我係千年小紅，咁我哋下次再見。好啦，拜拜。